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嚟煎魚哦，煎一嚿呢個係星斑嚟㗎哦，七星斑啊，咁就都係朋友請食嘅，朋友送嘅。首先煎魚呢，我哋最緊要呢係點嘅樣呢？我個做法啦，個人做法，我揼少少鹽落去，呢邊啊揼少少鹽落去，OK，少少鹽啫你又可以洗一洗佢都得，隨便洗一洗佢都得。咁我唔使都得，最緊要我係攞紙嚟抹咗佢啦，抹乾佢。OK， 最緊要抹乾佢啊！呢個鑊頭最緊要燒紅佢，洗乾淨佢，完全冇嘢啦。咁我哋煎魚呢就靚，如果唔係煎魚呢，佢就會黐鑊，黐鑊呢就睇到你都唔爽啦OK， 咁我哋就放油落去，放油落去。燒紅佢先，我哋準備咗呢個芫茜葱啦，呢個係放靚㗎啦，薑絲啦，等陣我哋會爆薑絲，爆到香香放上邊啦。OK， 咁我哋嘅油呢應該紅㗎啦。我睇到有嗰啲鋪上嚟啊，用筷子又鋪上嚟啊。咁我哋嘅油如果唔要咁多，我哋可以拎走多少佢。咁呢個叫做半炸半煎啦，同意啦。冇喐佢先，等佢慢慢煎，煎到佢皮乾咗啦。OK， 煎到佢皮已經成型啦。我哋喐佢啦，冇黐鑊啦，我哋就反啦。OK， 你睇下，而家我哋蒸到蒸到咁上下，我哋喐下佢。OK， 咁樣喐佢有識搖喎，即係冇黐鑊啦。你睇下係咪冇黐鑊？我而家我就反啦，開細火啲，然後我就反啦睇下係咪冇黐鑊啊？係咪冇黐鑊？靚唔靚 ？OK， 而家我哋反咗就唔可以嘅先，OK， 頭先嗰個攝影師啊，邊邊呢個攝影師啊？呢個攝影師啊，嗰聲你聽到冇？別搏彈到手啊，又彈到面少少啊，所以做廚房唔簡單㗎，做廚房周時好似彈到啊，割到手啊，彈到手啊，啲罩嘢啊啲啊，咁好啦，慢慢咁樣煎下煎下。咁等陣我哋兩邊都煎到靚咯，兩邊都煎到金黃色，我哋就拎上嚟啦。而家應該係有60成熟啦，應該。而家係出邊已經熟咗啦，入邊啫。咁我哋又唔可以煎到太熟喎，太熟就變咗脆咗喎，脆咗入邊嘅魚就變開柴咗喎，好柴喎。所以我哋就慢慢煎啦 ，OK。OK， 炸開咁耐啦，我哋可以喐佢啦，睇下有冇黐鑊。咁啊，即係冇黐鑊啦你喐佢唔會黐嘅，就即係冇黐鑊㗎啦。咁我睇下另外一邊炸到如何啦。係咪兩邊都冇黐鑊？你如果咁樣唔黐鑊，佢就唔黐鑊咗㗎啦。咁呢嚿魚咧肯定炸到好嚟。而家我哋等佢炸顏色啫。開大火啲，炸到佢金黃色，係熟咗㗎啦。而家開大火炸，咁我就唔要咁多油啦。我就唔要咁多油，倒減啲油去。OK。再少啲，而家好少油啫咁我就煎俾佢脆咯，煎俾佢脆同埋佢嘅顏色啦。開火，我哋呢就家庭式嘅。咁如果你睇我嘅視頻咧，我哋家庭式嘅咧，好多屋企咧都可以跟得到嘅，都係好似好家庭化啦，家庭式嘅煮法。咁如果係又大白好橫，又好似好專業，又大火嗰啲紅火星，好多人屋企冇㗎嘛。咁大火你都控制唔到嗰個火候啊，你都好難煮啊。我哋家庭式嘅就可以啦。咁我就閂翻細火嘅啦，好紅啦，熄下佢。咁一般上我煮嘅菜咧，你哋都好容易學嘅。不過咧，我就好多加大改嘅味道嘅。咁如果你係煮菜煮飯嘅人咧，你係應該跟得到嘅。你唔好落咁重味咯，跟住你自己攞啲味，你自己試下咯。咩唔夠你就再加因為我係慣咗，我知道大改有幾多㗎嘛。咁而家我哋睇下咁嘅情形，我哋反一反佢啦，睇，又靚啲啦，又靚啲啦顏色。OK， 首先我哋咧就閂細一火，而家就開翻大火去，所以嚟講煮嘢咧最緊要你識控制個火候，唔夠熱你又開大火，熱過頭你又開翻細火。OK， 嗱而家 OK 啦，好紅啦，應該熱啦。咁你又可以開翻細火，
所以呢個教呢個火候就係俾我哋去係執㗎嘛。好多人佢就唔識去控制嗰個火，所以煮嘢你先學嗰個火先啊。咁學識個火咧，你就有多餘嘅時間你預算你落料啦，多餘時間啊你去做一啲其他嘢啦咁樣啊。咁而家係熟咗㗎啦，魚又基本上係熟咗啦。啊，我哋而家係要佢嗰個顏色啫。咁我哋就轉開再睇下呢個後面嘅顏色先。啊，佢而家開始有多少黐鑊㗎咯喎，開始黐鑊咯。其實咧就都可以啦，我睇。啊，咁個顏色好靚啦。生細嘅火我哋就拎上嚟啦。OK 係咪好靚咧？咁而家咧我哋就爆薑落去啦，加啲靚嘅油，少少，開火，爆薑絲，加埋落去啦，好靚啦，多啲啦。因為我嘅 Island 我老婆中意食嘅呢個薑絲炸到香。OK， 你睇開始轉色㗎啦嚇，開翻細火啲。咁我哋而家擠醬油，魚呢度擠醬油啦。我呢個醬油咧係普通嘅，擠少少上去。呢個咧就貴啲嘅醬油，文東醬油，呢個好好食。呢個魚咧係好啱味道嘅。好啦，薑亦都得咗啦，你睇，得咗咯喎，好，我哋就炸喺呢度啦。哇，好香啊！煎魚咧，其實有呢個薑咧係好香好香噶，哦。咁而家我哋就影相，我哋可以擠一啲呢個芫茜葱落去啦，水拎咗去，咁我哋就擠喺邊個位？擠喺呢個位啦。咁就得啦。咁呢個叫做香煎魚片啦，呢個係7星班嚟嘅香煎魚片。哇！呢個真係一流啊，唔腥啊，冇得頂，正。記得like、share， 然後subscribe 點讚 ，OK， 多謝。